件呢啲衫啊好咧。吉朵花啦！好似去咗泰國咁，有便利店，有啡粉喎，知埋。啡粉嚟㗎？係啊，便利店嚟㗎。夏至南風應該呢個位啦。喺呢度啊 ！Welcome to Saki Beach。呢個好貴啊，好似6000蚊一晚㗎。係啊。第一次去沙灘，一家大細呃你哋先。嗰度游水區。係喎。似淺水灣咁用。係啊，我哋行去碼頭睇下先。但係幾靚嘅，望遠少少。蝦仔，出碼頭睇下先啊！出碼頭睇下先好唔好啊？嗰個啲菠蘿石，係啊，菠蘿包。係菠蘿包石，珊瑚嚟㗎呢啲。好正啊！呢個景。芝麻好靚啊！呢度。咁得意嘅你嗰界嘢。係啊。好靚喎！呢度要影相喎。係啊。哇！好大陣腥味。呢度就 OK 啦。係啊，都好多吉腳嘅嘢，唔多珊瑚真係，啲水都真係好清喎，好清啊！啲水 OK 嘅。不過要着鞋啦，呢個真係。好多魚添啊！呢度，勁多魚。係啊，睇下佢哋釣到啲咩相啊！心怡睇下好多魚啊！好清喎，個魚咁靚都成長喺下低嘅。嗰啲咪水珊瑚魚嚟嘅。係咯，平時香港攞嚟賣嗰啲。係咯，佢呢度周圍都係，真係要落水。佢哋圍住個圈嚟游嘅喎。落水潛一潛真係。